今日出發番禺 CBD 南村萬博啊，帶大家食一個好有老港味嘅火鍋喎。呢間店咧開咗快15年啦，唔知你又有冇食過呢？ Go go go！ 我哋進入番禺嘅 CBD 啦，掛晒燈籠啊，年味真係越嚟越濃啊！嗱，喺廣州市區開車過嚟咧，都係半個鐘啫喎。坐地鐵嘅朋友咧，可以喺南村萬博站行過嚟咧，都係幾百米。我哋入去試下喺番禺火咗10幾年嘅老港打邊爐有咩料到？哇，輝哥啱啱翻咗冬瓜，喂，識咁啱咩？係啊，喂，過嚟食飯。係啊，好耐冇幫襯你啊嘛。係啊，試下冬瓜盅啦，啱啱翻咗冬瓜。搬咗嚟呢度幾耐啊？我哋嚟咗呢度都有2年幾啦。我記得第一次食你哋集輝冬瓜盅係東怡新區嗰度係咪？係啊，嗰度都12年啦，跟住我哋喺富華路14年又開咗咁啊2間嘅。靚唔靚今日啲冬瓜？呢啲冬瓜好正嘅，喺清遠嗰邊過嚟。即係做冬瓜盅用咩冬瓜會比較合適呢？又長啦，又要夠直嘅，就多數都係啲黑皮冬瓜會好啲。一個大概幾多斤啊？30零40斤啦，呢啲。即係有啲太軟又唔得，太硬又唔得㗎係嘛？係啊。我不如帶我參觀下你哋新店先啦。好啊。輝哥，你哋呢間店係屬於邊個位置呢？我哋呢度係南村嘅萬博商圈，咁我哋啱啱就喺南大路旁邊，過嚟開車過嚟啊，停車都好方便嘅。即係點解會揀咗喺個位置開得跳出咗市橋？可以將呢個冬瓜盅嘅美食，即係俾南村呢邊嘅人試一試咁樣啦。我見呢邊個裝修風格同以前店都唔同，靚咗好多啊！咁我哋咧就結合翻我哋番禺有啲特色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沙灣古鎮嘅一個手繪畫，呢邊就係漁蔭三房嘅手繪畫。咁啊，依家有啲軟座啊，咁啊有啲卡座啊，咁啊等啲客人坐得舒服啲，咁啊加啲燈光啊，咁佈置一下就現代少少啦，又唔係好豪華咁樣啦。哦，我帶下睇睇冬瓜盅可以搭配啲咩食咧？係啊，可以搭配好多嘢食嘅。哇，輝哥家食冬瓜盅都好多海鮮可以搭配嘅喎。因為海鮮嘅鮮味同我哋嘅冬瓜盅都好搭嘅。嗱，呢啲蝦啊、象拔蚌啊、鮑魚啊，咁啊都提升嗰個湯嘅甜味嘅。另外嗱，呢啲元貝、帶子呢啲係貝殼類，白貝啊、花甲王啊咁樣，全部我都可以放落去淥嚟食。我哋一直主打都係呢個鮮活為主。客人點得最多咧，就係12鮮。12鮮裏邊咧就有雞、鹹豬骨、牛肉、四寶丸、粉腸、元貝啊、生蠔、鮑魚、花膠。咁一共有12個。咁我唔使諗啦，你直接上個12鮮俾你試下。好。哦，依家就第一個步驟就切冬瓜係嘛？係切個蓋，嗱佢嗰啲係一陣我哋做嘅冬瓜蓋，就咁樣一段一段咁切開，咁咧就一個冬瓜大概做到3、4個冬瓜盅度啦。切方面有冇技巧咧？要平整，一刀落。嗱，依家就將佢補平佢。好，嗱而家就將個冬瓜挖空佢，將個囊成嚿咁樣攞出嚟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就而家就做一啲裝飾嘅工作啦。起啲瓦咁啊，等佢靚仔啲啦，客人睇落舒服啲啦。嗱，最高峰一試可以賣到幾多盅咧？都100幾盅嘅。輝哥呢個一鍋上盡12鮮真係夠晒足料喎！應該點食咧？我哋咧都分先後順序食咧，個體驗感就會好好多。一般就分3輪、4輪咁樣食啦。咁啊，第一個 round 等你幫我操作下。好，我幫你整一整。咁啊，先放幾嚿鹹豬骨，我哋嘅招牌菜。我見個湯底都好香喎。用咗好特別嘅材料，經過咗10幾年嘅經驗積累咁樣去專門整一個清湯底，然之後再加湯料，跟住就落埋隻走地雞嚟。係啦，我哋就調個5分鐘，鮮甜頭啖湯，只需5分鐘。即係滾咗就可以食啦。係滾咗就可以食雞飲湯，咁啊第一輪夠5分鐘啦，就可以開蓋飲湯食雞食花膠同埋鹹豬骨啦。一碗花膠雞鹹豬骨湯飲下先，慢慢到少料啊，而且煲到出晒味啊，金黃色嘅，整碗試下先。嗱，歌仔都有唱啊，成碟青瓜過大海。今日咧真係成個冬瓜都過大海啦！哇，呢啖湯咧冇落到一滴鹽咧，都夠晒清甜啊，而且好有雞味同埋鹹豬骨嘅鹹香味喎。再試下12鮮之一嘅花膠啊，哇，好大隻，好 Q 彈喎，小姐姐咧一定中意。食起身咧真係滿滿嘅膠原蛋白，再試一個走地雞嘅雞髀，啊，肉質好緊緻，好飽滿，一定要配埋老港嘅調料，薑蓉、沙薑、辣椒豉油嚟食喎。哇，走地雞果然走地雞，食起身零舍嫩滑嘅，搭配咗個老港斬料啦，升華咗個味道啊！第二個 round 咧，我哋繼續放埋一個鹹豬骨落去，再放埋一個新鮮嘅粉腸啊，成條嘅，再放埋一個水魚落去。
成隻禮啊！食冬瓜盅咧，主打咧就係邊食邊飲湯。我哋試下呢煲水魚湯先。哇，好大隻，好飽滿啊！碗湯試下先。哇，呢個水魚湯咧同頭先嘅走地雞湯又唔同喎。呢個係零舍清甜嘅，而且佢個湯底真係做得好出色啊！越飲越鮮，越飲越上頭啊！我哋老廣食水魚咧，裙邊一定要夠厚啊，證明隻水魚就夠晒身啦。亦都係飲呢個靈魂嘅飲料再食。呢個裙邊一定食 Q 彈，再整嚿肉試下先。哇！個水魚肉咧煮完一樣咁嫩滑啊，一樣咁入味。第3個 round 咧，試下一個海鮮大雜燴啊！先放少少白貝嚟先，再放啲花甲黃，再放埋一個四喜丸子啊，再放埋一個鮮活嘅鮑魚，最後放幾隻鮮活嘅桂蝦入去，又係煮滾佢咧就可以食得啦。試下一個鮮活嘅桂蝦係咩味道先？都係嗰句啊，新鮮嘅桂蝦咧，觸鬚會特別長、特別彎噶喎，一搣就離開啦。再飲呢個靈魂嘅蒜蓉芫茜豉油。桂蝦咧食起身特別有辨識度嘅，鮮爽脆香，真係好正。再試下個鮑魚，哇，煮熟咗咧一樣咁 Q 彈，咁飽滿。亦都飲個醬汁，Eco 燜啊，夠鮮夠爽，夠晒海嘅味道啊！第4個 round 咧就放埋一個鮮活嘅扇貝落去啊，好大隻啊，好多肉啊，要放喺個撈仔度接住佢落，再放埋一個生蠔，哇，一樣好大隻喎。夠鐘起爐，哇，好鮮味啊！試下個生蠔先，哇，睇個賣相咧夠晒新鮮，夠晒飽滿啊，可能一啖都食唔晒喎，大隻都。好正啊，好鮮味啊！嗱，真係好少地方見到個扇貝咧有咁大隻嘅，而且煮完咧一樣咁厚肉咁飽滿啊！扇貝咧食起身咧會好爽嘅，而且鮮得嚟係一種甜味嘅。我食到咁上緊就可以切開佢啦，係嘛？切咗仲使煮嘅咧？煮多一兩分鐘。試下個冬瓜肉係咩味道先？哇，煮到晶瑩剔透啊！呢個冬瓜咧吸收晒海鮮同埋肉嘅精華，鮮調得嚟咧層次感真係夠晒豐富啊！主食咧我哋點咗一個倉魚乾牛肉餅飯，哇，一開蓋咧就噴晒香嘅。食之前咧記得放啲豉油葱喺上邊，再打鬆嚿肉餅，將所有飯咧同倉魚乾咧打勻佢，整翻碗試下先。哇！佢哋個牛肉餅咧放咗馬蹄嚟嘅，而且陳皮嘅香味好嫩滑喎。搭配咗個倉魚乾咧，又好鮮喎。今日呢餐番禺情懷冬瓜盅咧，有冇食過嘅朋友分享下你嘅故事咧？番禺仲有咩好嘢食？記得話我知啦。